早晨，我是香港置業九龍塘分行 Kimmy Lam。 今天呢，我們來到廣播道這裡介紹一個單位給大家，因為呢廣播道當中呢一直都是低密度的，而好罕有，我相信呢前無古人後無來者，將來廣播道都不有咁高的物業的了。這個物業呢就是嘉華地產發展的，就叫做嘉華五號，咁喺2002年落成嘅，咁樓齡雖然19年，但喺廣播道當中咧，算係當中幾個新比較新嘅物業當中嘅其中一個。咁但係個特點咧就係咩咧？佢係有高樓層單位嘅。咁佢主要嘅分布咧，2樓、3樓、5樓就停車場嚟嘅，有94個單位，咁亦都有94個車位。咁即係話咧，車位比例咧就達到1:1嘅。咁仲有房間車位添。咁啊，6樓開始咧就係呢個大單位 AB。而是23樓到42樓亦都是大單位分 AB 的，咁呢啲面積是1764尺。咁至於咧，由呢、這個7樓開始去到22樓咧，基本上咧就係、是、1層4個單位。咁四個單位咧，2個673尺，2個1039尺嘅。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，佢你可以話佢冇特色單位，亦都可以話佢有大量特色單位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由23樓到42樓咧，都係變為咧1層樓係2個單位嘅。咁換句話嚟講咧，好罕有，咁仲4房2套，向西南望曬所有美景。咁嗰陣咧就大家上去睇睇個單位。咁至於會所方面咧，有泳池啦，亦都有乒乓球啦，咁啊亦都好齊備嘅。咁一陣間我上上面嘅時候咧，再同大家再講解啦。係啦，頭先咧我哋講到咧，話上到個單位嘅時候咧，再介紹俾大家噶啦。你睇呢個單位，呢、這個單位咧係極高層，因為咧頭先都講過啦，講過度咧。無論將來或者以往都不會再有咁高的物業，因為咧佢係基本上咧成個廣播道嘅樓層係一般樓層嚟計咧，都係11、12樓度嘅啫。咁呢個咧去到差唔多頂樓，換句話嚟講咧，就算將來再有項目發展咧，都唔會有咁靚景。嗱，我哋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前面向西南景嘅，咁呢邊咧基本上係望曬咧成個港島區嘅景啦。咁呢個景咧基本上咧向西南咧環回咧。是看曬唔止180度嘅景添，咁呢個單位嘅特點係咩咧？樓底高，因為佢有9層幾樓底。第二咧就係佢原裝式咧已經係4房商鋪啦。喺呢邊嚟講咧有2個吊房嘅即係可以叫主人房嚟講咧係好罕有啦。呢邊呢個咧主人房有套房。咁咧就算咧有幾多嘅衣物咧都可以收藏得好。咁同埋咧佢嘅設計咧。4個房當中咧，呢2個套房同埋其中有一個書房咧，即係應該做睡房咧，係向前嘅，即係向曬西文，同頭先我喺露台望個景觀咧係一模一樣嘅個景觀。啊，但係大家都留意到啦，依家啲家私咧會冚住咗咧，因為咧基本上咧業主咧都唔喺香港，長期都唔喺香港咧，佢工人姐姐咧會定期上嚟打掃嘅。咁所以安排睇樓嘅話咧，只要就到時間都係比較順暢同安排啊。你睇到啦，飯廳全景同客廳露台景一模一樣嘅。咁嚟到呢邊咧，呢個客廁啦，咁入邊咧就係3個房啦。頭先我講過啦，咁呢個係書房，咁好歸一嘅佢間隔。咁呢邊呢個咧係睡房，咁由於咧業主都長期唔喺香港，所以平時呢個房咧係我嚟玩下橋牌啊，有時可能係打下牌啊，咁啊或者啲小朋友喺度玩啦咁樣。咁呢個咧都係另外一個套房。咁同頭先個主人套房一樣啦，都係向西南，好靚景嘅。咁唯獨是唔同咧，呢個睡房咧就係冇衣帽間，冇頭先嗰個咁大。咁但係亦都好光猛啊！呢個洗手間。嗱，呢個最後一部分咧就係呢個單位一個靈魂嘅地方啦，就係個廚房。咁啊，廚房咧基本上咧有一個好 full equipment 咧，好齊全嘅。咁後面咧睇得到啦，煮飯咧啱啱望正咧，頭先講啦，前面向呢個西南，後面東北，所以你啱啱望到咧係獅子山嘅。我企呢個位置就一拍我後面。已經看到了兩邊的景，這樣的樓底，這樣的高度，我相信呢是基本上呢是很難有供應供應的。我希望今天介紹呢大家是很有興趣，還有呢是值得大家一個考慮的。好多謝大家。